Hello，Hello，大家好啊。好啦，係啊，咁咧上次就係講咗 I 啦，係咪？即係亦都幫大家去做咗個 test 啦，究竟自己係 I 定 E 定係喺中間又 I 又 E 咁樣啦。咁同埋亦都講咗一啲最基本嘅佢哋一啲嘅分別啦。咁今次就講下一啲咧比較少聽到嘅，但係本書裡面都係有詳細講下咧係。原來咧，我哋呢啲唔同嘅個性啦，呢啲行為咧，首先應該大家都知道啦，我哋嘅個性即係其實都係基因決定咗大部分啦。咁但係基因裡面其實亦都係影響緊我哋腦部嘅一啲運作啦，一啲嘅神經嘅傳遞物質啦，咁而令到我哋形成咗究竟係 I 定係 E 嘅個性嘅喎。咁今日就同大家講下呢方面。咁裏面其實有講咗好多嘢嘅，咁但係咧，因為有啲就好複雜啦，同埋有好多嗰啲話學術性嘅詞語啦，咁我就唔講啲咁複雜啦，抽幾個咧係比較大家簡單嘅易明係同大家講。咁首先第一個咧講下基因先，即係裏面講緊啦，我哋嘅染色體裏面咧，其實有一個基因咧，主要咧就係會決定到我哋嘅個性嘅。咁嗰個就係 D4DR 呢一個基因啦。咁因為呢個基因咧，除咗佢自己本身之外咧，亦都係影響緊我哋一啲神經嘅傳導物質啊。咁所以形成到我哋有唔同嘅行為。咁如果簡單啲講咧，就係話E 嘅人咧，佢咧呢個 D4DR 嘅基因咧，就係會對我哋所需要嘅多巴胺或者多巴胺對於我哋個人嘅刺激係會有產生咗一啲影響嘅，因為大家都知道其實多巴胺咧係會令到我哋個人咧會係好興奮啦，同埋亦都係可以推動到我哋咧，因為佢會令到你好似係完成咗一件事啊嗰種成功感啊或者嗰種獎賞嘅感覺，咁所以咧多巴胺咧多巴胺多巴胺係一個人嚟嘅。多巴胺就係可以有呢個作用嘅，咁佢講緊咧，原來咧 E 嘅人啊，外向嘅人咧，本身咧對多巴胺咧係冇咁敏感嘅，對多巴胺個刺激。咁所以咧，佢哋成日就要去出去啦，接觸唔同嘅嘢啦。除咗人之外咧，包括之前所講嘅視覺啊、聽覺啊、味覺啊，總之係一啲嘅感官上面嘅刺激。因為呢一啲嘅部分或者一啲嘅活動，就尤其是一啲我哋講話啊，即係如果我哋 I 人就會講嗰啲高危嘅活動啦。但係對於 E 人嚟講，嗰啲應該係覺得佢哋令到佢哋覺得好刺激啊、好興奮啊嘅活動啦。即係譬如可能啲好刺激嘅滑雪啊，或者好高速嘅一啲嘅活動啊。咁喺呢啲咁嘅刺激底下咧，佢哋就可以令到佢哋可以增加翻多啲嘅多巴胺咯。即係要一啲好強烈嘅刺激先可以，因為佢冇咁敏感，所以佢要好強烈嘅 stimulation 刺激先至可以令到佢有呢個感覺。又或者唔係一定話要一次過好強烈嘅，但係可能要多咯，即係佢成日都需要咯，即係講到好似吸毒咁樣。所以佢成日都要即係接觸住人啊，或者係接觸住外界啊，去透過一啲活動啊。咁裏面講嗰啲例子咧，其實我哋如果 I 嘅人聽落去就覺得哇，即係你冇教我。即係譬如佢講話E 嘅人會特別中意嗰啲高空彈跳、花式跳傘，即係比起滑雪更加刺激啊！攀登冰山咁樣。即係好中意啲新鮮啊、刺激嘅活動咯，同埋我諗亦都其實可能都會影響到佢中意聽咩音樂咯。可能 E 嘅人係中意需要一啲，會唔會係刺激啲啊、重節奏感啲啊，或者係 upbeat 啲咁樣嘅音樂？係咪多啲層次，即係好多唔同嘅 instrument 去刺激佢，即係個編曲要豐富啲，係要豐富啲，或者係可能唔可以成一式一樣嘅，要新穎啲嘅，即係可能都有唔同嘅曲風咁樣，即係就算rock 嗰啲要有唔同嘅 pop rock 嘅，即又係好多唔同種類咁樣，即係總之就要新鮮啦。咁其實都好反映到係 Spring 個個性咯，即係好似之前上一集講食嘢咁咯，即係個食物嘅 variety 想要多啲咯。係啊，就算我唔食，我都係要，總之我眼前就係要有多，令到我有呢一個嘅刺激啦，同埋即係令到即係我感覺到多巴胺俾我嗰種開心啊，唔係開心咁簡單啊，因為有另外一個係
令到我哋愉悅嘅，即係多巴胺直情係令到我哋興奮啊，同埋嗰種係願意冒險去冒險去攞到嗰種係獎勵嘅感覺，所以即係令到 E 嘅人咧，佢嘅生活咧都要傾向係要比較多姿多彩啊，同埋都會中意挑戰一啲最高極限啊！佢講挑戰一啲最高極限嘅嘢咯。咁即係好多可能冒險家可能係 E 嚟嘅喎。我都相信係，因為如果咧 I 嘅人咧，我好明白係唔會承受到嗰啲刺激嘅，因為佢就係講緊啦。而 I 嘅人就係相反啦，佢哋咧對於呢個多巴胺咧個敏感度係高好多嘅，咁所以咧其實好少就已經夠噶啦，即係千祈唔可以俾得佢太多，俾得佢太多咧，其實佢就會成個人呆，即係好似之前講啦，佢反而係會呆咗啦，唔識喐啦。係好似靜止咗咁啦。其實我試過有啲誇張啲嘅情況，即係譬如最初電腦啊、電話呢啲盛行嘅時間咧，咁你翻工可能成日都要睇住咧，我直情係有嘔嘅感覺。哦，因為個視覺同可能知覺、聽覺同埋個腦又不停喺度轉，即係幾樣嘢不停喺度，即係應該係佢本身自己個腦就係已經係不停轉嘅，平時因為係長期處於一個思考啊、內在體驗嘅狀態噶嘛，咁所以就唔可以外界再有咁多嘢刺激佢咯。即同埋亦都係頭先所講咧，佢哋對於多巴胺嘅敏感度係高噶嘛，咁所以你就算有少少都已經對佢嚟講係好多嘅負荷啊，咁所以我記得曾經真係有段時間係直情係哇，我唔得啦，我死，我真係好似我要嘔咁樣。係咪因為太多喺裏面，所以要嘔一啲出嚟先舒服？咁所以即係同埋頭先亦都講啦，除咗呢個多巴胺之外咧，咁就係個 D4DR 呢個基因咧，就係講緊咧，如果係 E 嘅人咧，佢呢個基因咧，佢係會比較係短啲嘅。我睇下係咪先啊？短啲，等我睇下。啊，唔係 ，sorry， 講錯咗。佢哋個 D4DR 嘅基因係長啲，而 I 嘅人咧係短啲嘅。咁所以E 嘅人就可以需要承受，因為佢長啲，所以佢需要多啲。需要多啲或者承受到一啲比較多嘅刺激啦，係啦。咁而 I 嘅人咧，佢哋呢一個基因咧，佢哋係比較短嘅。咁所以佢哋係唔可以有咁多刺激，因為嗱短啊，承載唔到咁多刺激，即係我自己噏啊呢個。咁相夠就 OK 噶啦，係啦，夠就得噶啦，即係又或者係好少就已經可以好刺激到佢哋咯。咁所以佢哋嘅生活節奏亦都會係比較慢啲，所以佢哋可能個步伐啊，或者行路啊、講嘢啊、做嘢啊，個節奏都會係比較慢啲嘅，同埋係小心謹慎啲，同埋係即係你同 E 完全相反，嗰個就係哇衝出去啊，高度刺激。另外嗰個就係要慢慢好小心翼翼咁樣，要好有秩序咁樣，同埋咧係要一步一步咁樣做。但係 E 嘅人唔係噶嘛，我最緊要唔好要我一步一步咁樣做啫。你又可以講下啦，即係好似你 Spring 咁樣嚇，日日都係做同一樣嘅嘢唔得喎。所以點解佢哋係唔得咯？因為冇刺激啊嘛。會啊，如果我之前嘅 experience 就係我喺 office 做嘢，如果我淨係俾即係 office 裏面淨係一個 desk， 我淨係個範圍活動範圍喺個我自己張台度咧，咁樣括住我咧，我就會每一日都係咁樣，我就會辛苦㗎，同埋會覺得好攰。我係真係會覺得攰啊，咁樣悶同攰咯。其實咧會另外有一個點樣講咧？即係我會有一個疑問咯。咁其實 Spring 嘅人對於 Autumn 或者 Summer， 因為尤其是 Summer 啦，因為 Summer 係比較係遷就其他人噶嘛，即係去 serve 其他人咁樣噶嘛。咁同埋佢哋都係好謹慎啊，循規蹈矩咁樣噶嘛，比較係中意，即係都要好係啦，比較中意嗰啲安全嘅感覺噶嘛。咁喺 Spring 眼中就係會唔會見到佢哋就會覺得哇好悶啊？又或者 autumn， 其實 autumn 咧一時時，即係你睇下邊啲 autumn 就有啲可能，因為都係 E 嘅人向外啦，都會係可能向外會有尋找啲
刺激啦，或者係可能有時做嘢嘅時候都哇快啊！咁對於呢啲人嚟講都係刺激嚟噶嘛。咁但係有啲 autumn 其實好多都係一樣好需要嗰種安全感噶嘛。咁我哋同埋之前咪成日講佢哋嘅人生有少少似一個 checklist 咁樣，我要剔 fulfill。咁同埋佢哋都係跟規矩嗰啲人嚟嘅。好多 autumn。咁會唔會其實對於 spring 嚟講都係哇一式一樣嘅？佢每日做嗰啲嘢我全部係 up 得出嘅。有冇呢個情況？有噶，佢睇下邊一個 type 嘅 autumn 咯，即係true autumn 應該比較真係規律啲啊！我見到應該係，咁佢哋係無論可能即係可能個 routine 每一日嘅 daily routine，可能生活習慣啊，或者食嘢啊，佢係都真係有個 pattern 喺度，即係佢真係好似一個 checklist 咁啊！即係我每日起身就要可能要做咗呢個早操先，跟住就要跟住就食早餐，食完早餐翻工，跟住就去呢度食飯咁嘛。即係佢有個routine 咯，佢哋真係跟 routine 去做嘢，所以我反而諗其實會唔會係 deep autumn？定係 soft autumn 容易有呢個 routine 咯，因為佢哋係比較企喺中間啊嘛，即係我哋講緊譬如好完全偏咗喺 E 嗰邊嘅，就係 true spring 同埋 true autumn 啦，因為呢個係佢哋冇齋戒噶嘛，佢哋就真係好純正嘅 spring， 好純正嘅 autumn。咁好偏向去咗 I 嘅嗰邊咧，就係 true summer 同埋 true winter 嘛，但係其他嗰啲咧，其實佢哋係踩住中間噶嘛。即係譬如你 light spring 咁樣，其實你係 spring，但係其實你都有好大部分嘅 I 喺度，因為你近咗 summer 啊嘛。咁所以我就諗autumn 咁佢本身係 E 啦，但係會唔會就係嗰啲 deep autumn 同埋 soft autumn，其實佢哋有近咗 I 嘅時候，佢哋就會比較規律啲啦。因為其實 winter 係好規律嘅，度啲嘢都唔係話成日變嚟變去，但係點解你感覺好似冇咁悶咧？係因為佢喺同一件事上面不斷犯錯同埋力求進步，咁所以都好似有少少唔同嘅嘢發生，但係其實係同一件事嚟嘅。但係 autumn 唔係嘛，即係嗰件事係咁樣做，佢就永遠都係咁樣做噶嘛。因為佢要穩陣啊嘛，即係佢唔想出錯，亦都唔想有咩唔同，同埋因為安全感。同埋因為 autumn 係 leader 啊嘛 ，leader 其中一個責任可能你就確保一啲嘢完成到，咁同埋大家都係要好安全咁樣完成到，係啦，咁所以就唔好亂咁自己喺度生啲嘢出嚟啊，或者係突然間做咗另外一套咧，因為可能會即刻有人跟唔到啊，或者係大家變咗唔一致啊，就難控制咯啲嘢。控制呢個字對於佢哋嚟講好緊要，因為 winter 都控制嘅。因為 winter 都控制嘅，但係 winter 係控制自己啫嘛，即係其他人佢就未必嚟，但係 autumn 唔係嘛 ，autumn 就係主力想即係有冇話控制嘅，總之佢要所有嘢要掌握喺個手裏面，因為即係個 leader 就係咁樣噶啦嘛，我要確保所有嘢都係可以喺我哋嘅預計當中咁樣啊，係同埋佢哋嗰個叫唔叫愉悅感啊？定係佢哋嗰個 appreciation 係喺外面攞翻嚟嘅，即係人哋嘅認同，佢會好開心咁。呢個就係佢哋嘅一啲嘅習性咯，即係同埋就係嗰個 E 嘅需要嗰個刺激咯，即係你需要一啲反應咯，人哋要有反應咯。咁所以其實我又諗 autumn 對住 summer 又會唔會係有即係平時應該好舒服嘅，因為咧即係 summer 就係好 supportive 啦，同埋 summer 係完全唔中意話事啦，亦都係好中意有人話事，跟住佢就跟啦。咁而 autumn 係好中意話事啦，咁其實喺呢方面好夾啦。但係 autumn 其實都算係即係屬於係 E 嗰邊，咁其實佢都需要一啲刺激噶嘛，有嘢刺激佢噶嘛。但係其實 summer 個人，包括佢嘅步伐啊，所有嘢，其實佢都唔會做一啲好刺激嘅嘢。咁所以又係會好矛盾咧。佢當佢哋對住 summer 嘅時候，即係大家又可以諗下咯。等我哋觀察多啲，又可以同大家分享。咁所以其實首先喺呢方面即係就講緊，所以變咗咧 I 嘅人咧，佢哋咧諗嘢係會
慢啲啦，就會比較係冷靜啲啦，因為喺腦裏面即係不斷咁反芻思考嘛，所以佢哋要諗得耐啲嘅。咁但係咧，佢哋諗嘢都會比較長遠啲嘅。點解咁講咧？一陣間後面都會講到，呢個同講緊佢哋嘅神經傳導嗰個路徑咧係有關係嘅，因為佢哋個路徑係長啲嘅，E 嘅人係短啲嘅，所以你見到 E 嘅人咧，佢哋任何嘢嗰啲反應啊，包括你要即刻講感受啊，俾即係要衰啲講啊，即係如果譬如公司一啲老闆講完嘢，大家知一定要俾反應，係咪？咁 E 係好容易可以做到嘅，因為佢係即時可以俾到反應，同埋佢哋會比較係即係如果有啲突發嘢發生嘅時候咧，佢哋個反應會比較快少少嘅。即係 I 咧，好多時因為佢哋神經傳導個路徑係比較長嘅，所以有時反而咧係好多嘢發生，或者係一啲好緊急嘢發生嘅時候咧，你好處嗰份你見到佢仍然都好冷靜，但係你另外一邊睇就其實佢係都雖然個情況好緊急，但係佢都仲企咗喺度思考緊。即係我想舉一個真身嘅例子就係，即係譬如已經有蜜蜂飛到你側邊要針你，但係仍然都可以企喺度唔喐。咁但 E 就唔係啦，應該 E 咧，其實佢未飛到埋嚟咧，已經佢聽到個聲應該聽到啲聲就已經走咗啦。唔係啊，就算個人唔走咧，個聲就嗌咗出嚟。咁你個聲嗌咗出嚟，其實都有個頻率，可能令到個蜜蜂咧，其實佢都會亂咗，係同蜜蜂感受到，咦，有啲刺激，我都即刻要嚟針你。即係其實係叫你唔好咁激動，因為你激動嘅時候，你發放出嚟嘅信息都會令到嗰個蜜蜂可能佢都會激動，或者佢都會興奮，或者佢都會覺得受到威脅，所以就叫你冷靜啲。但係 I 咧係咧就係啦，可能係一群嘅啫，佢都係繼續哇一群嚟緊，一個係要走，唔係，但係佢喺度思考緊，咁我哋其實而家究竟點做咧？係啦。即係咁樣咯，咁所以都係要講翻嗰句咯。呢個世界都真係要兩樣人都有咯，即係可能 E 在場就會即刻走啦，掹住佢即刻走啦咁。唔係，我正就想講啊，如果你身邊有 I 嘅朋友咧，如果你萬一遇到啲突腳，I 即係而家近排好中意講地震啊乜乜嗰啲，如果真係有啲情況，記得拉佢走。如果唔係佢真係可以嘅，即係當然講緊如果需要走嗰陣嘅情況啦。有啲情況係唔係要走啊嘛，反而要冷靜匿埋先噶嘛。咁嗰個 I 係叻過個 E 嘅，但係如果嗰個情況係要走咧，麻煩嗰啲 E 嘅朋友咧，快啲拉你啲 I 嘅朋友走。如果佢企喺度唔識走，但係如果一啲好危急，即係其實要冷靜啲落嚟嘅情況咧，你 I 嘅朋友就要嗰下就要表達啦。因為 I 嘅唔係咁容易表達噶嘛，麻煩你用力啲去喝住嗰個 E 嘅朋友，如果唔係佢會亂咁走、亂衝亂撞，總之走啦，走先啦，衝出去先。所以係啊，所以雖然唔一樣，但係其實係好需要大家互相係叫做咩啊？互補啊，係啊，照顧啊，互相照顧啊，講得好啱。咁樣啦，好啦，咁我哋就既然講開呢個神經傳導路徑，我哋就講啦，即係點解佢神經傳導路徑咧？其實咧好耐之前咧已經係有一個美國嘅即係博士啦 ，Deborah Johnson 啊，係一個美國精神病學期刊啦，即係讀心理學嗰啲一定識噶啦。咁係即係講開始去講呢樣嘢咧，就係話佢哋都用咗靜止嘅斷層掃描技術啊，去掃描下我哋唔同嘅人啊，嗰個腦嗰個活動啊，嗰個狀況啊，而係去睇翻我究竟點解 I 同埋 E 嗰個行為啊，嗰個個性啊會有啲咁嘅分別。咁佢就講緊咧，即係譬如神經傳導路徑，某程度上講緊你個血液流動啊，係流向邊度啊？簡單啲講就係流向你個大腦邊一個區域，即係有啲譬如 E 嘅人，佢哋好快可能已經係流到去情緒中心噶啦，所以佢哋嗰啲反應啊、情緒啊、感受可以好快。但係譬如I 嘅人咧，佢係唔會咁快嘅，佢係首先咧嗱，佢有7個站要去啦，但係E 嘅人咧只有5個站要去嘅啫，係短好多，所以快好多啲嘢。咁而7個站要去嘅時候咧，個情緒中心咧係最尾個站先去到嘅，所以成日好多時咧，即係你叫啲 I 嘅人咧去即刻分享感受咧，佢哋分享唔到。即係如果
如果係討論譬如一件事點樣解決，佢哋 OK 喎，因為佢哋好快係去到嗰、個邏輯啊思維嗰部分嘅，係早過情緒嘅。但係E 係直接 skip 咗呢一步，一下就跳咗去情緒。咁所以我哋咪成日講話阿 Spring 嘅人啊，點解佢會係比較情緒主導啲咯？其實如果係同你大腦嗰個路徑係有關係。咁 Autumn 都係同 Spring 一樣，都係5個站噶嘛，即係嗰個血液流通嘅時候。如果嗱講緊嗱正路Autumn 應該係偏向 E 啦，但係應該冇 Spring 咁 E 嘅。咁所以如果你話雖然大家都係 E，但係我相信係有啲分別嘅。即係 Spring 應該係最快，因為係咯最快好多啦，同埋係咯，因為你都睇到 Spring 其實係情緒主導啲，即係 Autumn 係佢唔係冇情緒，但係佢係少啲俾個情緒主導噶嘛，佢會可以我哋所謂嘅自己撳住自己咯。係你睇 Spring 嗰啲反應，嗰啲表情誇張到係嗰啲，哇！一係就好好食啊，係啦，係好快，係啦，一食落去第一啖就哇好好食，係即刻出嚟噶嘛。又或者係頭先講啦，一有昆蟲或者咩，如果佢係驚嘅咧，佢第一時間已經嗌出嚟，係高頻率，連表情同埋聲音量，所有嘢都發出噶嘛。但係跟住好想話俾佢聽，其實對於 I 嘅人嚟講咧，嗰個 Spring 喺度嗌嗰下已經好刺激，已經係太刺激咗。即係所以你成日好得意，你成日見到如果譬如朋友咧，一個 I 一個 E，你會見到個 I 應該成日同個 E 講得最多就係你冷靜啲，慢慢嚟。E 咧就應該成日同 I 講，你可唔可以快啲？同埋你可唔可以講嘢就講咧？你可唔可以唔好咦我啊？因為頭先講話即係佢哋個I 人嗰個神經傳導路徑係長啲，因為佢中間又要經過啲咩語言區啊。咁語言區嘅時候咧，佢嗰啲詞語係要穩嘅，因為咧講緊 I 嘅人咧，佢啲嘢咧儲喺個長期記憶裏面嘅，即係喺你當係入咗倉嘅，入咗倉要抄翻出嚟，所以咧。佢哋係可以記到好多嘢，佢哋記憶力係好啲嘅喎，就係因為佢哋個神經傳導物質主導佢哋嗰個咧叫做乙烯膽鹼，呢個就係會令到人哋係平靜啦，同埋成日講呢個係好似係人嘅記憶器嘅潤滑劑咁樣嘅，令到你個記憶好啲，因為你係可以入咗倉儲到好多嘢，但係你要揾出嚟嘅時候就要啲時間咯，所以佢唔可以即刻講到俾你聽咯，佢要係思考一輪，跟住整理一下啲資料，因為太多啦，然後再篩選一下，究竟邊一個適用，佢先可以講到出嚟咯。就好似之前講 winter 反芻再反芻，揀一個詞語，佢都要諗好耐，究竟要立即好啊、立刻好啊、馬上好啊、瞬間好啊，即係佢有好多詞語啦，佢每一個佢都要喺度諗咯，所以佢要諗好耐咯。所以 I 人嬲人嘅時候係慢噶喎，即係佢唔係即刻好嬲。係Summer 同埋係嗱，唔係即刻好嬲啫，但係可以好嬲嘅，因為個分別就係咩咧？Summer 同埋 Winter 嘅情緒係慢出嚟嘅，即係慢啲先出嚟嘅。Spring 同 Autumn 係 E 人嘛，佢哋啲情緒快啲，即刻爆發。但係 Summer 同 Winter 嘅分別係 Summer 係會快啲走嘅啲情緒。冇咁 long lasting， 冇咁持久。Winter 係反芻再反芻嘅，可以擺喺度好耐嘅啲情緒，即係未必係嬲嘅，即係可能即係好簡單啦。你啲人成日話稱呼佢完美主義，即係譬如佢可能嗰一次嘅表演，佢有一個位做得唔好，佢未必係會咁樣係困住喺度唔開心喺度完，唔係佢會自己檢討100次，可能下一次再做嘅時候。我應該要點做，或者係其實我應該咁樣做，即係佢喺個腦度自己示範一，即係示範做一，即係不停試再檢討咯，係啦，再檢討翻，即係呢個就係分別咯。咁所以 Spring 同 Autumn 雖然大家都係 E，都係一樣有呢個分別嘅。Spring 又係嚟得快去得快，但係一嚟嗰下係激烈嘅 Spring， 咁 Autumn 咧就係嚟得快。但係好 long lasting， 咁你諗下邊個其實係最辛苦？long last， 即係因為嗰個唔開，即係個anger 喺個身體裏面耐係最辛苦嘅。
唔係啊，所以你4個 season 裏面，你見到其實 autumn 係最辛苦，因為佢啲情緒係嚟得又快，但係又耐啊。但係表面睇你係唔會覺噶嘛，你成日見到佢哋好大方得體啊，好似冇嘢，咪成日講嘅我很好 ，I am fine 咁去永遠表現出嚟。但係其實佢哋可能有好多時都意識唔到，原來你裏面其實係好多情緒積咗喺度，你都唔知。你以為自己嚟快發泄咗佢冇嘢，唔係啦。你 autumn 同 spring 個分別就喺度啦。spring 係啊，嗰下好爆啊，但係佢爆完真係冇乜嘢噶啦，可能好快唔記得。但係 autumn 啊，可能佢個人佢唔知自己記住咗噶，其實即係停留得耐嘅佢係。所以身邊有朋友如果係即係一嬲巴拉巴拉即係爆晒出嚟，其實好明顯嗰啲係 spring 嚟嘅，即係佢唔會記仇，佢唔會記住。唔係，autumn 都會爆噶，嚟得快噶嘛，佢都係即刻有反應噶嘛，都爆。但 spring 係爆完就完啦，autumn 係爆完之後儲咗喺度啊，有機會。即係或者可能爆嗰下咧冇 spring 爆得咁勁嘅，因為始終係要成熟穩重啲啊嘛。即係顧大局，佢係會係啦，要顧大局。佢都爆，可能爆2下都知，冇話啦，我唔可以咁樣，我唔應該咁樣。咁咪所以咪積咗喺裏面咯。但係 spring 係唔理啊嘛，我一下去咗情緒中心啦，我仲唔即刻嚟一嗱同你爆晒出嚟，爆完唱好唱晒冇事。咁所以 spring 咪可以成日都咁開心咯，即係當然講緊各樣身心靈健康嘅 spring 啊嚇，因為都有機會人有唔同嘅狀況，有時都會跌咗落一啲極端噶嘛。即係講緊正常健康嘅 spring 係好得人中意，因為好開心。即係雖然都係會嘈啦，可能就喊啦，又鬧啦，又叫啦，但係好快冇事，又喺度開心寶寶周圍跳。即係又或者佢嬲你都未必會嬲好耐咯。即係可能嗰下好嬲啊，但係轉個頭，我哋又去邊度咁樣？都有機會啦，係咯，但係autumn 同埋 winter 就唔知啦，即係佢未必係要繼續嬲你嘅，但係佢會一定記得嗰一次發生嘅事咯。所以其實你睇完呢個佢哋呢本書裏面解釋，即係腦裏面嗰個運作同埋呢啲咁嘅神經傳導物質啦、神經傳導路徑，你係明白咗點解唔同 season 有呢啲咁嘅行為咯。咁同埋即係頭先講啊嘛，iron 咧就係啲嘢擺喺長期記憶噶嘛。咁擺喺長期記憶，即係攞出嚟嘅時間就要耐啲啦。但係即係會係但係可以儲到好多資料啦。咁所以你發覺 I 嘅人咧，佢唔會講好，即係佢唔會無端端自己講好多嘢，又或者佢唔會每一樣嘢佢都俾反應，或者係每一樣嘢佢都發表。但係如果佢已經有足夠嘅時間整理咗啲資料，又或者嗰樣嘢係佢本身已經好熟悉嘅話題咧，你一問佢咧，你就要俾啲時間啦，因為其實佢可以即刻寫一篇論文都得。佢係可以即刻，即係好似頭先，即係之前一路講啦。Winter，你唔識佢，佢好靜唔講嘢，你以為佢冇意見冇成，但係一熟咗啦，安全啦，或者嗰樣係佢好熟嘅嘢，佢就會係咁，啦啦啦啦，突然間變咗個 spring 咁嘛，成日話佢係呢個係大家都好容易唔會 winter 以為係冇意見，亦都冇一啲嘢佢係即係唔妥或者唔高興嘅，即係咯。咁但係原來即係其實你哋真係要認識清楚少少嘅，因為佢哋真係要對住啱嘅人，佢先會講佢真心說話出嚟。對住啱同埋就係熟唔熟悉嗰樣嘢咯。即係如果唔熟嘅嘢咧，佢就真係唔會講嘅，因為成日講嘛 ，winter 自我懷疑同埋啲嘢，佢要好實在、好實質嘅證據，佢先會實在地講出嚟啊嘛。如果唔係，就算講，佢可能嗰啲字眼都話好似係咁啦，又或者係我個人覺得係咁樣啦，即係佢唔會講到好肯定嗰啲嘢。佢哋要經過千片萬千嘅引證啦，嗰樣係真係咁啦，佢哋先會好 firm 咁樣講出嚟咯。我哋有個其中一個 winter 嘅 client 係我朋友嚟嘅，咁跟住佢，我記得即係做完 analysis，即係知道佢係 winter 之後咧，咁我就明白點解佢即係嗰個
因為平時佢咧着衫係好唔肯定自己咁樣着好唔好睇啊，譬如化妝外表上面佢咁樣扮靚唔靚啊，佢好似好唔肯定，但係佢係 winter， 我就覺得你應該好清楚自己，咁但係唔係佢就會係佢會都會不停質疑自己嘅都。係啊，係不停質疑嘅，所以但係咧，但係你就會見到，即係 I 嘅人咧，佢哋嘅持久力，即係堅持啊，或者係特別係 winter 啦，嗰個原則性咧係非常之強咯。即係好似啲科學家研究完一輪，佢條 formula 最後佢好肯定呢樣嘢係 work 嘅，咁佢就會話咧 work 嘅呢樣嘢咁啊。係啦，會一段時間咯，但係唔代表佢唔會推翻喎。佢有機會跟住之後係自己推翻自己，因為有度講 Winter 就喺同一件事上面，佢都要力求進步噶嘛。所以就算佢呢一刻係咁樣啦，呢一刻佢係好 firm 咗啦，但可能突然間有一日佢見到一啲嘢，咦唔係喎，好似有啲新嘢發現喎，佢亦都係可以再去研究一輪之後推翻自己，都會有機會咯。咁呢樣係好嘅喎，因為有咁樣真係咁樣先至有，即係先至會行前噶嘛。係啦，如果你做到科學家就係咯，因為科學家大家一定會俾呢啲時間佢，但係如果你普通一間公司嘅老闆，佢唔會俾呢啲時間你。唔好意思，我個腦諗緊一個科學家，所以我講係，所以我忘記咗老闆見到即係香港做生意嘅老闆見到呢類人就會你快啦。唔係，所以點解即係成日講話 winter 比較啱嘅職業係一啲專業嘅範疇咯，即係佢係喺一個範疇裏面係好深入咁樣去研究一啲嘢咯。咁而 E 嘅人咧，點解喺公司咧會係一定會吃香啲咧？因為 E 嘅人嗰啲嘢咧係短期記憶裏面嘅，即係佢係就係擺喺門口隔離嘅啫，佢隨時要用嘅時候係即刻攞到嘅。咁所以譬如佢要表達一啲意見，表達一啲感受，佢即刻攞到嘅。咁但係大家都知啦，短期嘅、短暫嘅一定唔會擺得多嘅，因為佢用完就掉噶啦嘛，嗰個容量唔多啊嘛，即係等於你個電話佢個容量細，你啲相咧唔可以儲咁多，你要再有新相嘅時候，你要 delete 咗刪除舊嗰啲，咁所以咪變咗Spring Autumn E 比較偏係 E 嘅人，好容易，譬如我可能學一啲嘢，我嗰刻學完用咗夠啦，走，我就再學一啲新嘅嘢啦。我就唔喺嗰度喺度死纏爛打或者係研究啦，因為我嗰個空間好有限，我唔可以再俾舊嘢喺度積住我，因為你積住我入唔到啲新嘅嘢，唔得㗎，咁我反應唔夠快。即係換句話，佢哋係比較認識得比較唔係，如果被 compare to winter。就會佢比較表面少少咯，啲嘢會咁即係兩面睇嘅，所有嘢都係即係好似頭先所講。但係如果你譬如係一啲情緒或者各樣嘢，咁係好事咯，因為嚟得快去得快啊嘛。但係如果即係譬如你喺專業研究，咁就梗係唔好啦，咁梗係要深入研究啦。咁所以其實係冇話邊一種係好過邊一種嘅，你係睇緊自己係點樣嘅一個人啊，或者係邊個環境、邊個位置而去發揮嗰樣嘢咯。即係如果你譬如 Winter 咁樣係咁深入研究嘅，咁你某程度上就可能對於一啲嘢係非常之執着咯。會咁你睇嗰樣嘢啱唔啱喎？啱嘅嘢就話咩擇善固執就好啫。但係如果嗰樣係一啲唔好嘅，係佢係會好執着，你好難令佢改變㗎。如果佢認定咗之後，所以都係有唔好㗎。又或者其實可能對於大部分人嚟講，喂，其實咧你講嗰啲嘢已經夠深嘅，你再講嗰啲嘢咧，其實一般人俾唔到反應你嘅。所以點解有時 Winter 都會係一個 dead air 之王啊？可以話係殺手啊！即係你講完，即係大家可能好興奮咁樣啊，好輕鬆咁樣講緊一啲嘢啦。啊，尤其是 Spring 嗰啲好開心啦，跟住突然間可能 Winter 就好嚴肅咁樣啊。其實咧你呢樣嘢咧，根據點樣咧，其實個真相咧就應該咁噶。呆咗咯，可能全班人會即刻，即係其實都係 casual 講下嘢啫，唔使即刻寫論文嘅，唔使忽然間。如果係一個 social 嘅場合，就唔使咁 serious 嘅忽然間。係即刻演講咁樣，即係 Summer 好少少係因為 Summer 個人再 chill 啲，即係點樣講啊？佢冇咁即係 Summer 佢都會係
中意睇下啊，因為係成日都係中意做一個 supporting 嘅 role 啦，即係一個支援嘅角色啦。咁所以佢都未必咁需要將佢知道嘅嘢係講出嚟咯。同埋佢哋比較係 listener 多嘅，即係佢所以佢就即真係聽多過去表達佢自己。其實如果根據呢本書裡面講嘅咧，因為即係其實講緊頭先講嗰個神經傳導路徑。I 嘅人咧，因為係長啲啦，同埋因為主導佢哋嗰個神經傳導物質係乙醯膽鹼啦，呢一個神經傳導物質係令到個人咧係 calm， 即係冷靜啲啦、平靜啲啦，咁樣嘅。咁所以咧，其實summer 同埋 winter 其實都係比較係會係 listen 多啲咯。因為你 winter 雖然會發表啫，但係佢係咪唔會隨便發表噶嘛？其實都咁啱講正，佢好熟悉個話題，又或者可能講緊一啲真係好錯啦，嗰人講嘅嘢，佢頂唔順啦，佢先會行出嚟講噶啫嘛。但係唔係咁容易引到佢行出嚟噶嘛。咁所以其實就算 winter 佢都係聽嘅時間比講嘅時間多嘅。OK， 所以即係兩個都係 listener， 就係 summer 同 winter 就係。係啦，所以呢個作者都好鼓勵嗰啲 I 人，因為譬如你喺個社會商業社會裏面，咁你梗係要發表啊，同埋反應快，令到人哋見到你多啲啊，同埋係老細會覺得你smart 啲咁樣啦。但係其實佢都鼓勵翻但係如果其實講緊嗰個共情嘅能力，同埋個同理心啊，聽唔聽到人哋啊，理唔理解到人哋嘅咧，其實 I 人係強啲嘅，因為佢會靜靜地坐喺度聽，同埋一路聽嘅時候係會思考嘛，但係 E 嘅人唔係嘅，佢係要一邊講嘢一邊思考。即係佢呢度形容，即係一路講一路諗。係啦，佢唔可以坐喺度思考嘅，即係可能佢唔可以坐喺度思考嘅，即係可能佢理解一樣嘢咧，佢都要係同人哋討論咯，喺討論嘅過程理解咯。但係 I 人就唔係咯，佢係啦，咁所以係個分別啦。I 人就唔係咯，係會覺得得等我靜靜地自己一個人諗一諗先。即係可能譬如我講翻譬如讀書時期咧 ，I 人係如果譬如喺個課堂上面要交一啲習作或者功課咧，係冇做得咁好啊。你俾佢翻屋企慢慢做咧，佢就會做得好好出嚟。E 人就相反啦，喂喺堂上度做晒正啦，快啲即刻做咗，因為反應快啊嘛。同埋啲嘢係短期記憶係即刻攞到出嚟，即刻用到嘛，即係 I 人唔係啊嘛，所以即係有呢個分別啦。I 人咧，佢哋嘅表達咧，反而咧，你叫佢可能自己翻去思考完啦，甚至乎係寫一輪啦，或者自我喺度對話。即係有啲 I 人未必真係寫出嚟，但係佢會自己裏面內在好多自我嘅對話咯。佢經過一輪咁樣之後咧，佢就清晰啦。佢就可以整理到佢嗰個佢觀點啊，或者係佢嘅一啲感受啦。咁佢到嗰刻佢就講到俾你聽咯。係啦。但係到佢講到俾你聽嘅時候，你就唔好催佢啦。第一，第二係要俾少少耐性嘅，真係，因為佢會好多嘢講俾你聽。咁佢唔會一句就講完嘅，即係都會解釋多少少嘅。咁所以呢個亦都係令到 I 人點解唔會咁容易發表，就係因為佢都知道啊，其實咧我一講嘢咧，我都會即係可能一時又會講得多啦，又或者講得太詳細咧，其實都會阻到人哋開會啊，或者咩嗰啲時間，所以佢哋可能有啲人已經講咗類似嘅嘢，佢哋就唔會再走去重複講咯。但係你知有啲人唔係噶嘛，即係有啲人好叻就係譬如輪流發表意見，跟住前面嗰啲人咧，其實已經講咗好多意見啦，其實佢冇新加啲意見，佢只不過綜合前面所有人講過嘅嘢，跟住就唔知點解有啲人就覺得哇勁啊你呢個你已經好獨到啊嗱呢老是常出現嘅應該係啊，唔係 sorry， 因為可能就係譬如我當先啊，前面有啲人講嘅，咁可能有啲係 I 嘅人嚟嘅，佢講咗少少，但係佢未完全組織到出嚟，或者因為未咁快去到情緒中心啊，所以佢可能未必有咁多形容詞，但係可能去到最後嗰句嘅時候咧，佢係唔需要加新嘅 point， 但係我喺你嘅 point 上面咧，我加翻啲形容詞啦，同埋講出嚟嘅時候，我再生動啲啦，或者可能都有少少例子再補充翻嘅。咁係咪好完整咯？成件事已經，同埋亦都好動聽咯。所以 E 嘅人就係有呢個優勢咯。所以點解即係個商業嘅社會裏面，
係即係呢本書嘅作者成日強調啊，佢哋係吃香啲啊，所以佢要咁鼓勵啲 I 人咯。尤其是講緊佢個社會係美國啊嘛，咁你美國係更加一個係外向同埋表達型嘅社會啦，同埋 rap 即係快嘅，即係啲嘢都係係啦 rapid， 所以係。即係我哋華人都已經好少少啦，最多係可能 I 人會俾人催佢快啲啊。但係你話係咪一定要你講咁多嘢就冇？即係係咪咁要表達型啊？即係即係如果你做國際公司係咯，但係如果譬如比較翻啲本地或者傳統啲公司，就未必都成日要求呢樣嘢。反而你講得太多嘢，即係反而係 Autumn 會好啲咯，因為實事求是啲啊嘛。即係雖然佢都會發表，但係佢就唔會長篇大論噶嘛。Autumn 係要快完成，佢有好多目標要完成啊嘛，所以佢哋係冇咁會長篇大論。但係 Spring 就唔係啦，Spring 都可以兜好耐噶嘛，但係佢又繼續有，因為會跳咯，講嘢嘅時候，可能跳下呢度講下左邊又講下，右邊又講下，東邊又講下，西邊又講下咁咯。係啦，咁即係所以呢啲就係即係 I 同埋E 個分別咯。好啦，最後啦，其實你講一下咧，有好多嘢講，可能我哋睇下需唔需要之後再講啦。不過我而家再講埋最後一個 point 先。最後一個 point 咧，最後一個點，佢哋嘅分別咧就係話嗰個自主神經系統啊，因為可能大家有啲人都會知道啦，我哋嘅自主神經系統，我哋有交感神經同埋副交感神經噶嘛。咁個分別咧就好似一個咧就係好似你揸車開行 turbo 高速前進咁樣，咁呢個就係 E 嘅人咯。咁而另外一個咧就係長期咧係煞掣嘅架車，就係 I 嘅人啦。長期煞掣，咁所以你身體狀況都係咁嘅。咁所以咧 E 嘅人咧長期就係嗰個高速 turbo 啊嘛，所以佢長期咧啲血液流動係快啲啦。跟住隻眼啊擘得大啲，我所謂嘅隻眼又擘得大啲啦。跟住佢心跳又快啲啦。因為咧，我哋成日講呢一個開行 turbo 呢個咧，就好似我哋咧係一個好有壓力同埋緊張嘅狀態，即係譬如你考試啊，你趕 deadline 嘅時候嗰種狀態，你個腎上腺素會飆升嘅，咁令到你處於一個我哋如果英文即係心理學就講fight 打鬥或者 flight 或者逃走嘅一個 response 啦。咁兩樣其實你都係要有能量噶嘛，即係喐動噶嘛，就係所以佢係成個身體唔係淨係個腦咯，身體個狀況啊，包括你嘅心跳啊、血壓啊，都係處於呢一個咁嘅狀態。所以成日個人個反應點解會快，就好似長期一個備戰狀態咯。但 I 人就唔同啦。I 人咧就係長期係煞掣嘅，長期咧佢咧都係血液流得慢啲，心跳又慢啲，應該係血壓低啲，個心跳又慢啲啦。會放鬆啲嘅個人，所以會平靜啲嘅。咁但係所以個反應都會慢啲咯。所以點解遇到危急嘅情況嘅時候冇咁快反應到咯？因為佢都冇呢個預備起跑，但係 E 嘅人係長期做住嗰個預備起跑嗰個姿勢噶嘛。所以我忽然間諗到個畫面係，如果要點講咧？即係我諗咩畫面係，如果要建立一個新嘅地方，兩種人我哋都要有。E 嘅人就可能負責出去去打獵係咪？係打獵或者冒險去睇下可能呢個領域，即係呢個地段有啲咩可以 provide 到俾我哋，可能食啊，或者係住啊，水源喺邊啊，得各樣嘢啦。咁跟住就可能 I 嘅人就喺後面係策劃啊，即係可能再 observe 睇下邊啲位可以再做好啲咁樣，去 build up 一個地方俾人類住咁樣。冇錯啦，即係呢個其實亦都你已經講咗佢哋做嘢個分別咯。即係 I 嘅人就係會 plan 啲嘢咯，慢慢喺度 plan 啊，諗清楚啊，我點樣一步做。但係E 嘅人應該等唔切嘅，佢哋一嘢就衝出去體驗為主啦，就我去試啦。總之我周圍揾啦，周圍彈嚟彈去啦。所以係幾得意嘅。咁但係佢裏面最後其實都要提醒大家咯，即係講緊個自主神經系統，其實嗱。唔係話你淨係得交感神經或者副交感神經啊，每個人係兩樣嘢都有嘅，係睇你係邊個時間係你自己個身體自動係會調整去邊種交感神經去控制你個身體嘅。咁但係即係講緊就係話喺可能特別係有壓力嘅情況底下，或者係大部分時間E 嘅人就係
嗰個長期比較係開 turbo 嗰樣嘢，而 I 嘅人就係長期比較係靜止個狀態咯。但係佢有另外佢都有另外嗰個神經嘅嚇。咁所以佢講緊咧，其實你都唔可以走去極端咯。無論你係 E 係 I 都好啦，即係 E，如果你走咗去極端嘅時候，就係你個人會太活躍啦，同埋咧，因為頭先講緊佢嗰個長期開 turbo 嗰樣嘢咧，令到其實佢儲唔到精力嘅，佢係不斷向外咧，啲嘢係向外抌嘅，佢向外發放開去係消耗晒啲體力嘅。如果你長期咁樣嘅時候咧，其實你會損害到你健康，就係會因為你長期處於活躍位置、活躍嘅狀態，而你又成日都需要好似多巴胺上癮咁樣咧，你會令到你個人好難靜落嚟啦，變咗你會可能睡眠會有問題啦，或者係你嘅消化系統會有問題啦，都會損害到啦。即係個人好似一個機器咁，你長期開着咁樣，其實都好容易壞啦。咁相反啦 ，I 嘅人咧，你長期如果淨係匿埋喺度，因為 I 嘅人係儲到能量就係儲住，但係其實你儲到咁上下，你要出去放一放嘅。如果唔係，其實都會爆嘅。但係嗰個 I 嘅爆咧，就係唔係憤怒嗰啲爆，就係你走咗去極端咧，長期淨係咁樣靜止喺度咧，就會容易焦慮同埋抑鬱啦。因為你長期就喺度思考嘛。因為頭先講佢哋嗰個神經傳導物質啊，乙醯膽鹼啊，其實咧就係會令到你透過思考同埋自己內在嘅體驗咧，令到你有一種感覺良好啊。即係我哋而家成日講嘅，可能有啲人講係 comfort zone， 有啲人講就係一種自在嘅狀態，好舒服，或者係之前Carl Jung講係每個人都有自己適當嘅一個休息點，或者係好發揮到自己嘅一個點，就係即係所謂嘅一個自在嘅狀態咯。咁係透過思考同體驗啊，但係你個長期個人淨係坐喺度思考，你啲人啲儲咗嘅精力唔發放出去，其實都會係令到你係有問題咯，就係抑鬱同埋係會焦慮咯，因為諗得太多啦，可能思考得太多啦，咁樣，所以佢都會係建議大家係會去平衡咯，即係你醫嘅人，你活動得多，你都要唞下嘅。即係都要俾啲時間自己，可能都要少少時間獨處一下，叉下電唞下。I 嘅人有啦，你儲夠能量啦，你都要行出去走一走，或者接觸下其他嘢嘅咁樣咯。所以E 嘅人可以去下大自然行下咯，得閒係嘛？就平靜啲咯。咁 I 嘅人又可以得閒都要約下朋友咯。係啦，交流下咯，咁所以即係等於我哋幫大家做分析嘅時候，都會做 personal color 你先天嘅個性之餘，亦都會係幫你做埋 seasonal color，就係你後天嘅外表，就係你一啲可能一個過渡期，你可以輔助你，俾你多啲配搭嘅顏色啦。而內在咧就係一啲可以幫助你適應到環境啊，或者平衡翻你個本身個個性嘅一啲特質咯。咁所以係。即係凡事都係講緊個和諧同埋個平衡係最緊要咯，就唔需要再喺度講啊邊個好啲，邊個唔好啲，冇噶。你睇個大自然就知噶啦，大自然係你見到唔會得一種物種嘅，一定係有各式各樣唔同嘅植物、唔同嘅動物，即係大家形成一個良好嘅生態系統噶嘛。係啦。我靜咗啦。我要講下先，因為咧我哋嘅小 K 佢雖然係 E Spring， 但係佢因為 Light Spring， 所以其實佢 I 都佔好大嘅部分，所以佢都唔係話每一個情況下都即刻可以好多反應，有時都會進入咗一個 I 嘅狀態。會，我都有就係你講話即係之前嘅工作經驗都即係可能開會老闆問我嘅feedback 或者係有咩感受嘅時候，我都係即係 freeze 咗嘅，我係冇咗，同埋要翻去諗下咯，即係你會講話我翻去諗下先，或者你有時會講可能我哋上堂學咗一啲嘢，你會話問你覺得點啊，或者有咩意見啊，你會話我思考一下先咁樣。我係真係要消化噶，都要消化咗先至知咯，係啊。係啦，咁所以今日即係大概講咗我哋即係生理上面嘅一啲生理結構啊、身體啊、大腦嘅一啲分別啦。咁係啦，睇下日後如果大家有興趣或者各樣，我書裏面其實都仲有好多嘢講咗嘅，咁我都可以再攞出嚟大家分享。如果唔係咧，其實我哋下一集可能我哋又會講翻顏色嗰方面嘅嘢有趣啲嘅，即係係啦，冇咁正經嘅，因為今日講嗰啲比較
比較正經啲，係嘛？即係對於 spring 嗰啲嚟講，因為好多嗰啲詞語啊嗰啲，咁下一次我哋講翻啲活潑有趣啲嘅顏色嘅嘢先啦。咁日後有機會再同大家分享。咁下次再見啦，拜拜。拜拜。Thank you.